好，嚟到第一个部分投资有待时间，咁同大家系分析一下最新一啲嘅经济数据先啦。美国方面咧，八点半嘅时候啱啱公布咗就系呢个上个星期新申领失业救济人数啦吓，咁啊睇翻嗰个嘅即系美股方面咧，嗰个未来指数咧，似乎咧都系预示咧美股咧今日咧就系都系平开嘅啫吓，咁啊似乎就都未话即系有任何嘅即系好大插水嘅迹象。而家睇翻咧，道指方面咧，未来指数而家升紧三点，标准普尔五百方面咧，未来指数系升紧唔够一点。咁啊，睇到話即係美股咧，上九點半咧，今朝開市嘅時候咧，都係平開嘅啫嚇。咁啊嗱，睇翻嗰個嘅數據先啦。嗱 ，Alfred， 其實嗱，你啱啱頭先就話啦，就即係其實市場咧都係預期咗，都係唔係話會太好噶啦。咁啊，但係究竟嗱，即係預期咗就還預期咗咁，但係其實會唔會話有？最近都有冇一啲嘅跡象話，即係真係顯示到話，即係嗰個就業嗰個問題咧，係即係美國方面咧，可能都係冇話咁快可以解決得到啦。會即係我自己會相信相信係冇咁快，冇咁快解決得到咯，因為。你睇下消費者信心指數啊，嗰啲仍然係好低啦。咁佢亦都聯儲局亦都冇好多好令人鼓舞嘅消息出嚟啦。咁樣我相信就係話嗰啲好消息咧係唔會咁快即係見到嘅咯。嗱，同埋睇翻咧一個即係嗱呢個啱啱出嚟嗰個就係上星期嘅即係新申領失業救濟人數啦。咁但係再睇翻咧就係話嗰個四星期平均方面啊，咁四星期平均就即係一般嚟講咧都係咧可以話係比較係即係更加可以反映到實際嗰個情況啦。咁而家四星期平均咧啱啱咧都升咗係即係8000去到482500，咁啊都亦都好逼近咧即係500000呢個嘅大關啊。咁啊究竟嚟緊咧美國嗰、那個嘅失業情況有冇話有機會咧可以改善咧，或者點樣樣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住啦。咁啊，同埋咧，今日嗰個市咧，究竟點樣係影響到咧？即係受到呢個嘅數據影響到咧，咁大家都可以睇住。咁啊，呢個時候咧，同大家講下另外一個話題咧，就係即係通用汽車方面咧，佢哋咧就即係提交呢個上市嘅申請啦。咁啊，通用咧，佢哋打算喺紐約同埋多倫多兩個市場嚟到上市，咁為咗咧就係償還咧政府嗰個援助資金，咁啊，亦都係掃除咗。一啲關鍵嘅障礙啦，已經咁啊，通用汽車亦都委任咗阿摩根士丹利咧、摩根大通啦、美銀美林啦同埋花旗集團咧，為到主要嘅承銷商嘅咁啊，公司向美國證券交易委員會提交嘅上市文件咧，就未有提及啊發行股票嘅數目啦同埋招股價，而消息人士就透露啦，通用汽車上市集資規模咧可能係達到200億美元啦，咁股份計劃咧喺10月底到11月咧感恩節期間嚟到掛牌買賣。嗱，問下 Alfred 先，嗱 Alfred 若果呢個通用真係喺呢個即係嗰個時候嚟到掛牌上市嘅時候，其實會唔會亦都可以即係睇好啲咧？因為通用而家經過一輪嘅改革之後，亦都有啲瘦身啦。咁其實出嚟咧，譬如嗰啲嘅車款啊，等產品都幾受咧，即係而家美國人歡迎啊，出嚟嗰個即係好過以前。咁其實會唔會嗰個前景都可以睇好啲啊？咁咧前景我覺得會暫時嚟講都幾樂觀啦。咁根據佢哋咁講咧，就係話 CEO of 嗰、那個通用汽車咧，佢其實一路就係好想呢、這個美國政府咧就逐步推出呢、這個GM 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喺2009年6月嘅時候，佢哋 declare bankruptcy 嘅時候咧，佢係攞咗納税人嗰度成50 billion 即係500億嘅。咁佢係想慢慢等你。逐步退出啦，咁佢哋個 aim 咧就喺美國政府度咧，大概係攞翻1/5個 common share 出嚟，嗰度咧係大概講緊304 million 嘅 shares 嘅，咁係啦，咁呢個 IPO 其實喺呢個美國歷史上咧應該係排第二咁大，好似你頭先講係接近差唔多20 billion 啦，咁樣佢哋出嚟嘅業績報告咧就話佢哋第二個 quarter 嘅 net income 咧係有成1.54 billion 咁多嘅，其實就主要受惠於呢、這個你頭先話齋就係汽車銷路上升啊，咁佢哋嘅 production 又有改變啊，咁同埋佢哋最主要就係中國大陸呢、這個市場咧帶起咗佢哋，因為 Buick 喺嗰度嘅銷售情況係比較理想，同埋喺美國本土咧佢哋嘅 Equinox 咧都係賣得唔錯嘅，所以嗰度會有一個 boost up 喺度咯。同埋咧即係通用嚟緊亦都即係有啲嘅比較環保一啲嘅汽
車咧，可能比較細型少少嘅汽車，同埋咧一啲嘅電動車等等啦。咁其實咧，相信都即係對公司咧嗰個嘅盈利啊，或者係嗰個嘅前景咧，都有啲幫助嘅。咁啊，嚟緊咧通用即係上市嘅時候咧，咁啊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咧嗰個招股價方面啦，究竟係即係定喺邊個價位啦嚇。咁啊呢個時候咧又再睇埋好快咧另一個嘅話題啦，就係美國總統奧巴馬方面咧，即係處理經濟問題嗰個支持率咧，又啊跌至即係一個新低啦。咁啊最新嘅民意調查顯示到咧，41%嘅受訪者認同奧巴馬處理經濟表現，較四月份下�跌3%。咁唔認同嘅有56%。咁另外61%嘅受訪者就話咧經濟轉差，或者係停滯不前嘅，覺得而家咁啊其實嗱，又問 Ever 先啦嘅 Ever， 你覺得而家即係嗱奧巴馬都上台都一段時間啦，喺呢個處理金融海嘯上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措施。其實 so far 你覺得？奧巴馬在處理經濟問題上的表現是怎樣的？我會比較支持他的做法。第一，講真，這個金融海嘯真是百年難得一見那麼差的。奧巴馬是第一位美國那麼具爭議性的總統，第一位黑人總統，他上場就一味在那裡說要改革改革，那就那麼不幸就遇著這個金融海嘯。其實他實施了那麼多的經濟措施，加上這個聯儲局伯林克的低息政策、買國債那些，其實都可以暫時止一止血先嘅，咁樣咧就如果大家有一個期望，就係話經過金融海嘯之後一兩年就能夠美國經濟就能夠翻家鄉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不切實際嘅幻想咯。咁我睇最少都要3至5年起碼啦，咁先至可以叫做恢復翻元氣。咁所以我係比較支持奧巴馬嘅做法，但係。長遠啲，再要睇耐啲咯，唔能夠而家即刻派成績表。可能一啲嘅經濟專家，即係好似 Alfred 你咁樣就即係可能覺得話，即係經濟方面咧，即係可能處理嗰個手法都 OK。但係咧，對於一般普羅嘅即係美國民眾嚟講啦，咁的確佢哋係身同感受。譬如可能佢哋嗰個嗰層樓嚇，佢哋住緊嗰層樓嗰個樓價係跌得好勁嘅，甚至係負資產嘅，工又可能揾唔到嘅。咁究竟即係佢哋係又係咪覺得話，即係奧巴馬喺處理經濟問題上邊嗰個表現係咁好咧？我相信亦都有相確的地方，究竟嚟緊奧巴馬領導的民主黨在年尾的中期選舉究竟會出嚟是怎樣，會不會都失去參眾兩院的控制權，大家都拭目以待。這個時候要休息一陣去廣告先，廣告之後回來跟大家談談基金方面的問題。